笑痛哭，不需過濾，憑愛分明喜惡伴隨。如常獻身，擁抱再成罪，活於真實，不要逝去。這世間已再不善良，也許這瞬間已慣於哀傷，看手那心底真情土壤。也許這痛楚會過於漫長，也許這結果會遠超想像，想改變怎可不痛不癢？俾啲掌聲先得。最早的堅讓，也許不要找最終的家鄉，開墾那心底有味土壤。也許一片愛會重返大洋，也許一片浪會再得方向，風吹過，堅守這個方向。我今日有兩個嘉賓。嗨，大家好，我係 Mirror 嘅 Eden。喂，點解你係揾唔到嘉賓，所以先想揾我上嚟？唔係，咁我見你第一次你第一次 solo， 你有請我做還翻俾我做嘉賓，跟住之後咧，我上次咁啱同你去學校玩嘅時候咧，我又覺得好似好耐冇同 Eden 玩過，即係我自從去造星。隔咗咁多年，佢直到去嗰間學校，佢先發現好耐冇同我玩。唔好意思，佢先醒翻起。係啊。佢嗰日同我講哇，同你唱歌幾開心喎，不如你演唱會嚟做個嘉賓啊！隔咗咁耐，你而家先發現呢樣嘢。係我對上一次同你合作咪 Mirror 嘅 tour 咯。哦，即係夠啦。
咁咧嚟緊呢首歌咧，咁快聽歌啦，我好多嘢想講。你有咩講啊？上到嚟唔講嘢嘛，可以講嘢嘛？俾你講。首先咧，即係大家都知啦，呢個傻男係咪？咁所以在場都係啲男粉啦嚇。男粉。咁咧，我覺得我喺台下面咧有一個好深嘅一個感受，就係阿張，你都係淨係唱歌好啦。我見你咧喺度演戲幾好，喺度跳舞啦，跟住咧又唔知俾人舉起啦，喺度轉啦，跟住都幾辛苦啊，其實。我覺得夏天真係好辛苦咯，跟住最大隻肌肉重啲嘛。最頂癮係我啱啱嗰首即係飲下水啦，突然間，喂烏冬樂，大家一齊跳，飛身邊夾落飛，冇人理過佢。有啊，我見到有好多人好 high 啊！你點樣突然間嗱着住阿仙奴 fans 個幾 high 係咪啊？可能得佢咯，即係點樣跟到你呢個節奏啊，大佬？跟住佢就好似成個人咧喺度做緊 HIIT 咁啊！會站樓上呢邊，跟住即係我以為你練緊嗰啲咩即係嗰啲練氣啊！即係我啱拍低晒，好好笑，你知道？真係唔簡單啊！真係唔簡單啊！嗰個尷尬程度真係唔簡單，我做。咁聽日你哋識啦，係咪啊？聽日你哋跳得勁，陪佢跳下啦，真係見。俾翻條片佢睇，聽日跳得勁過佢，好唔好？講啲正經嘢啦，即係呢個阿蘭哥咧，即係都識咗好耐啦。咁其實咧今日嚟做嘉賓咧，我都諗都冇諗就接受嘅，因為我覺得今日呢個場合我都係零壓力嘅。即係你知啦，有啲時候可能你知我哋。你會有壓力嘅咩？有時我哋即係有時會驚，哎呀，在場啲觀眾會唔會唔想見到我啊嘛？即係你知我哋有時啲最大 hate 就係啲隊友嘅。我嗰啲 fans 好似係都 OK Eden 嘅嗬，係嘛？唔關事，唔係。我點解咁有信心喺度咧？就係因為你唔 OK 我唔緊要，但係我講一樣嘢俾你聽，你就冇可能可以唔 OK 我 OK。嗱，首先在場嘅扭扭粉們，即係好支持阿張啦，好中意聽佢嘅歌啦，係咪？好中意佢嘅所有嘅演出嘅作品啦，係咪？好中意睇佢演唱會啦，係咪？好啦，歸根究底，點解佢會有歌出有演唱會？因為咩啊？因為佢入咗咩啊？邊個叫佢入邊話嘅？係啊，係佢啊，係佢。即係你哋明唔明啊？即係跟住咩啊？Eden 冇阿張啊！即係如果你通咗呢個 logic 咧，你哋全部人要多謝我。即係除咗佢阿爸阿媽咧，下一個係我㗎啦。即係花姐都未到啊，因為如果唔係我，如果唔係我，會有呢啲歌出。OK。係嘛？係啦，咁所以大家以後即係你哋咁支持阿張嘅作品啦、演唱會啦 ，Eden 嘅有一人支持，因為冇我，你哋冇聲追啊，知唔知啊？唔係，咁我都真係多謝佢嘅。我當初真係有問佢，即係我入唔入 Mirror， 即係我唔係擅長跳唱㗎嘛。係，咁你知唔知點解我即刻叫你入啊？點解？因為我環顧翻嗰11個，我覺得論跳舞同外貌嚟講，應該有人佔我底。講笑，你上嚟想打交啊？大佬，講笑嚇？喂，信黑咁都笑嘅。因為我主場啊，大佬。好啦，打交啊！Come on， 四方擂台 ，Come on。可能未嗌我繼續講啦。嗱，講啲正經嘢先啦。咁喺台下面咧，其實都有一個好深嘅感受。即係講真啦，即係同阿 Jer 都真係幾多年啦？8年啦，即係加埋做聲咁9年。9年，即係見證住佢都一路喺呢個音樂路上嘅努力啦。咁其實佢咧都幾多，我都見到佢幾多一啲比較低落嘅時候嘅，我覺得。即係佢喺呢條路上，我覺得其實佢唔係真係話行得絕對十分之順暢啦。咁咧有啲時候咧即係見過佢有時有啲發脾氣啊、喊啊，即係冇得食佢隨便跟住有喊啊。我唔係成日嘅啫。跟住咧，同埋佢好硬頸㗎嘛，好搞笑嘅。即係有時咧，你熟咗呢個人咧，你摸透咗佢咧，有啲時候你就會好啦，唔好搞佢啦，再講佢就嬲㗎啦。即係例如咩，有時喂，不如去學下唱歌啊，以前啊，去學下唱歌啊，把聲咯。你識鬼咩？即係佢個人係咁啊，真係好藝術家有啲時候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你見佢出嘅歌，佢做緊所有嘢，其實全部都極度明顯係佢自己中意嘅啦，佢嘅風格啦。
好特別啦。咁佢都有個位嘅，有時我都之前佢同花姐傾啊，或者我哋一齊傾就係，喂，我同花姐會話，喂阿張，你可唔可以出首 commercial 啲嘅歌啊？會唔會出首大眾會易啲中意嘅 hit 啲嘅歌啊？因為我哋戥佢唔抵啊，覺得喂你唱得咁好，啲歌咁好聽，點解你唔可以 reach 到更加多嘅人？佢又就話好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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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跟住過一陣拎首歌嚟，啊呢首你聽下，你一聽啊 commercial 咗㗎啦。咁直到咧我啱啱再喺台下面啱啱認真聽佢唱歌啦，咁我就覺得真係，即係我想同你講咧，我都係覺得你就真係專心唱歌同埋專心做你中意做嘅嘢。即係我覺得我認真嘅咁喺台下聽，我覺得聽到佢 live 嘅人咧，應該就會中意呢位歌手㗎啦。咁而我相信佢一直做自己中意嘅風格，自己認為中意嘅音樂，做翻阿 Jer 相信係正確嘅嘢，咁就會有人識欣賞，就好似在場嘅你哋就會入嚟識得欣賞佢。而我相信以後總之有幸，係我真心啊，真心，我啱啱想講你哋真係 good taste， 真心 good taste。即係我相信以後有幸有啲人入到嚟聽佢 live 嘅話，亦都會慢慢愛上你嘅作品咯。所以我想講就係，其實我哋在場嘅人咧係幸運嘅人，因為我哋有 taste， 我哋聽到呢個 live， 我哋有幸聽到傻蘭唱歌，真係感動嘅，真係好聽嘅。所以希望即係寄語啦，即係我希望以後都繼續，即係我啦，同埋在場每一位啦，都可以繼續支持阿 Jer 喺音樂上嘅路啦。即係我知道唔難行，唔難之前，我知道唔易行嘅，因為佢真係唔係嗰種最 commercial 嗰種。咁同埋可能真係要認識佢耐啲先會喜歡上佢。咁但係我相信你得㗎，我都希望睇住你越嚟越得。多謝你，加油！好啦，講太耐啦，大家要翻去唱歌啦，好唔好？邀請各位，相信在餐氣都有再生花。邀請各位，相信在中街角美麗能自拍。如行路只需吉他，前途只需驚訝。挫敗過的不將傷痛變做習慣，進不到再生的愛，因再出發。祝福各位，衝過再急的雨，心願能淨化。而隨時計算代價，隨時可以害怕。站在這裏，繼續再唱新歌，再去闖新世界。回憶多下，都要再多一次期待的指引。天多下，都要再過一次雨聲下，要是我真心無常，渴望如一杯醉，給你承載給我約會，通通不理他，繼續再浪漫。
回憶多刻都要再多一次期待的指甲，天多黑都要再過一次月色黑，要是但信心無常，渴望如一日會在，注定幸福中我快樂，即管不理他，繼續再浪漫。Thank you， Thank you，俾啲掌聲 Eden，拜拜。拜拜。唉，佢頭先俾佢上嚟搞咗個 talk show 添。但係咧，大家唔好睇佢咁，即係成日把嘴喺度串串地咁樣啦。但係其實喺我諗呢段入 Mirror 咁耐嘅日子啊，佢一路都陪過我走過好多開心唔開心。咁雖然我係俾佢訓練到好強勁嘅 EQ， 係啊，但係其實佢係一個口硬心軟、好支持我嘅人咯。咁所以我今日邀請到佢嚟我呢個演唱會。好啦，以後落嚟咧係今晚嘅最後一首歌啦，送俾你哋，金雞。轉數圈，紅曲時在變，微高溫燒過後，連住出光線，精緻講究，要做誰人的照片，被小心輕放過，被挑剔討厭過，原來無從避免損傷失望。歷遍年月的我，會失措，又碰出新的風，方知人世間有竟可這麼痛。讓我迎落笑容，但缺口怎樣敢去碰？真心會否有日逃亡？曾被珍惜那段美夢，仍然未想要目送。堅守的切變，我畫成大戲，用心傾質素像留白亦是美。再多痛，沒成金色做標記。小心修理過，內心的滋潤過，從來遺憾亦細微不過。歷遍年月的我，再失重，踏進漆黑裂縫，可出真和誰言無用，少不免這痛，任過情淚眼紅。缺口溫柔觸碰，風雨兩手我才漸懂，後來的舊事像月光，像起太多經過，旋律這一剎解開心掛，盡數塵埃像戀人，每個未來都開滿花。
漆黑裂縫，我實真和誰便抱擁，都參透負重，就去懷着笑容，若碰到風浪也英勇，這刻在生我才漸懂，努力今世繼續擴充，而遺憾於今時盡告終，明白幸福已在中。Thank you， 多謝你哋，我將會繼續唱歌，俾你愛你哋㗎。Thank you， 請埋樂隊朋友一齊謝幕。多謝你哋入場嘅每一位，希望我哋聽日再見，又或者下次再見。多謝你哋，拜拜。拜拜。